喂，點解冇反應㗎？廣州地鐵你咪玩，點成啲 M 記添？睇下開工利是有幾多，唔係計。呢個時候你又識得入鄉隨俗啦嘛？咁孤寒都有㗎，我係上手。小肥啊，你試下我哋嘅特產啊！白切沙田柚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呢幾日食雞食到我白切雞恐懼症啊，有幻覺咁滯啊！點解第一日翻工咁多嘢做㗎？邊度做得晒喎？你自己咩都話年後先講，而家梗係做死你啦！咁而家點算啊？梗係用 AI 啦！你打開天工 APP，年前嗰啲蘇州市啊，幾秒鐘幫你搞掂啊！新描寫嗰啲工作計劃啦、方案啊、週報、月報啊，真係秒速生成啊！仲可以幫你排埋版啊！而且所有功能都係完全免費㗎，就好似唔使錢請呢個助理仔咁，從兔年吞泡吞到龍年啊！你唔早講，點個外賣先？喺屋企日日食得咁健康，今日就要食啲重油重鹽嘅垃圾食品，食餐勁嘅。咁都冇瞓過晏覺，而家瞓唔着添。喂，手機打兩鋪麻雀啊！點杯下午茶先。咁多日啦，終於唔使偷偷摸摸點外賣啦。喺屋企飲杯奶茶搞到好似偷情咁樣。今日點都唔加班噶啦，好彩有天工 AI 咋，我啲嘢做晒噶啦。開年第一日就加班，好唔老禮噶嘛。我走先啦，拜拜。